今日上嚟呢位嘉賓咧，我特別叫佢帶住前邊嘅呢個 foreground 啊，呢個前景嘅兩個獎上嚟，就係陰陰姐。多謝你上嚟傾偈嚇。哎呀，好開心啊！好開心，好光榮啊！點解我今日會叫你咧特別拎埋呢兩件嚇，即係咁有派頭嘅道具上嚟咧？因為我想同你傾下電影。電影咧，我由呢兩個金像獎令我諗起咧，喺當時你所拍嘅嗰批片裏邊咧，同呢兩個獎啊，好似冇乜直接關係嘅。冇關係，冇關係啦。嗰啲係攞票房嘅，冇錯。多人睇咯。你以前係曾經做過護士嘅喎，咁有趣嘅。嗰陣時喺台灣，屋企冇錢，阿媽只可以俾我考到嗰啲唔使錢嘅大學，教書唔使錢啦，農科唔使錢啦，護士唔使錢啦。哦，咁啊做先生啊，做農啊耕田咧就最容易考嘅，點知我就考唔到，命運咯。你做咗幾耐護士啊？年幾啩？哇，都做過年幾護士喎。點解你後來會嚟咗香港咧？就係喺夜總會唱歌啊！即係由一個護士到去夜總會唱歌，呢個轉變好大嘅，好 dramatic啊！咁嗰陣時，而家啲黃埔花園咧，嗰陣係整船嘅。係。咁我哋嘅船咧就喺黃埔嗰度整，咁所以咪有假期咯。係。有假期咁我就去探我一個同學。咁我一個同學嘅爸爸咧就喺嘉禾電影公司做翻譯嘅。因為嗰陣時好多日本明星、日本導演嚟拍戲啊嘛，咁去探佢咪睇到李小龍拍戲咯，咁李小龍咪睇到我咯，咁咪叫我試鏡咯。李小龍叫你試鏡。係啦，咁啊左轉右轉，咁啊試咗冇幾耐，咁佢又過咗身啦，又冇人理我啦。咁啱呢個Chaplin 張咧，即係龍爭虎鬥嘅副導演咧，就介紹我去張徹嗰度，咁啊係咪都去咁啊簽約？咁我一個女朋友就話要學唱歌，咁叫我陪佢去。咁我咪陪佢去啦，我陪佢去，咁啊老師就話：你把聲好特別喎咁。你唱下，我話我唔識唱噶，你唱下啦。我話我唔識唱噶，佢話你係咪冇錢交學費？我話係啊，咁佢話我好中意你把聲，你嚟同我學啊，學到你有錢嗰陣先俾翻我啦咁樣。後尾有個歌星咧，就因為要去菲律賓做 show，老師就話揾替工，咪揾我去幫佢替咯，替做司儀啊，唱歌啊，唱下咁啊，康威啊、吳思遠啊喺嗰度睇到我就揾我去拍戲咯。哦，咁樣入行嘅。係啦，咁拍戲我又話唔得喎，我呢份工好好喎，咁個老闆就話：你去拍戲啊，拍下咧就啲人嚟睇明星噶啦。咁佢哋話：我哋拍個鬼戲，你夜總會收工之後咧就去。咁我又咁13號空宅嗰度。係啦。如果咁講翻轉頭，其實李小龍係第一個即係隨你拍戲嘅人嚟喎。係，佢唔係隨我。佢話有我一日就會有你一日，我一定會好好照顧你，你好有天才嘅。跟住咧就李翰祥導演賞識你啦，即係佢哋拍過好幾部李翰祥嘅電影㗎喎。哎呀，好多啊，好多嚇，好多不停嘅。喺你印象中呢個導演俾你嘅啟發應該係好大啦。以前我就覺得佢好牙刷啊，同埋個個都驚佢啊，佢又中意鬧人啊，又個人乜嘢都俾佢講到唔啱啊。其實我受佢嘅影響同埋啟示係最大嘅，最大啦，同埋係要感激佢嘅。佢俾你最大嘅啟發喺邊一度啊？攞個心去做啦。你要做翻嗰個角色啦，你唔可以導演俾你一個咩表情，導演叫你咁你就咁，跟住你就咁，你永遠都做唔到好戲嘅。叫你做雞，你咪真係去尖沙咀啊、旺角去試下做雞先有得做嘅。你要感受到睇書又好，睇其他戲又好，甚至你識嘅人係呢類嘅人，你去感受到佢哋係咩性格、咩心情，跟住因為呢件事之後佢哋有咩心態。咁而家你拍呢部戲呢個角色係點樣嘅？我用咗好多以前我讀護士嗰陣時嘅心理學，周圍去搲一個人去感覺，搲幾個啦，即係咁樣。咁即係話其實除咗導演嘅引導咧，其實你當日做護士嘅，你提供咗一啲人物嘅素材元素喺裏邊嘅喎。係啦，對我嚟講咧，我好似覺得人生係冥冥中咧，你以前一路行過嚟嘅路咧，係有一日咧係用到嘅嗰啲嘢。人生係其實係豐富嘅。人哋睇你好多光芒啊，你好紅啊，原來嗰個時候你嘅內心即係心係咁細啫嘛，原來你嘅內心係咁唔開心，咁唔快樂，好飄渺嘅。所以變成你滿唔滿足啊，快唔快樂啊，其實都係你內心一個心你自己嘅諗法啫。所以點解我成日要嘗試好多唔同嘅角色咧？即係好多人都咁樣講，但係講完之後佢都係做翻一樣嘅角色，但係我而家係，我覺得我嘅演技係好過以前好多啦。係，因為以前唔識嗰陣時就係邊個導演教我就學邊個導演嘅樣，但係我而家會融入自己，融入一個角色去做佢，去塑造佢。塑造佢之後咧，係同導演溝通就係，我想你呢度收啲，
嗰度強烈啲，但係個角色就唔會點樣變咯。個性格唔會點變，係表演嘅方式同埋表達嘅方式，導演會有少少要求。但係呢啲就好少咯。同我哋以前咁樣調節啫，嗰啲就係啦。以前個方向就自己拿捏咗啦。以前就係好驚咁你就個導演有啲話咁你就咁樣，咁你就好開心。收工我就去玩啦。好，講翻你嘅電影嚇。你嘅電影咧，如果根據紀錄咧，110部。你喺75、76、77年呢3年咧，簡直係大豐收。75年你拍咗11部電影，76年就8部，但係77年你拍咗16部戲喎，16部喎。我咧就李奇御用嘅，係李向祥御用嘅，係。咁佢哋已經都幾部戲係啦，跟住又去接出邊嘅，真係唔係吹牛嘅。一收工見到邊架車我就上邊架，另外嗰2架就跟嘅，真係咁樣嘅。咁啊嗱嗱聲拍，佢哋製片之間講好。我拍李奇嘅戲咧，我冬天咧拍沖涼，好熱嘅水，我係啪一聲暈咗嘅，5、6度去游水啊，游到個口指唇指，跟住又暈咗嘅。啲人睇戲，哇，好正啊！其實我哋凍到阿媽都唔認得㗎。係啊，拍戲係咁噶啦。係啊，冬天就拍夏天嘅戲，夏天拍冬天嘅戲。我試過2個幾月未翻我自己個床瞓過覺嘅。2個幾月。係啊，所以咧，個個人都想拍李向祥嘅戲，個個都覺得入得邵氏拍李向祥嘅戲咧，係一個定咗一個地位。所以獨立製片好多噶嘛。咁你邵氏拍咩戲，嘉禾拍咩戲，獨立製片就拍咩戲。咁啊，個個都揾我拍咯。呢個大豐收期間咧，我就留意到一樣嘢喎。係，佢基本上好多都係艷情片。嗱，當時咧就未有3級制嘅。嗰陣時咧係冇而家咁進步，思想亦都非常保守。冇錯。但係咧，佢就成日都講：哎呀，陰啊，片商需要，觀眾需要。佢係邊個？所有啲製片同埋老闆咯。咁所以你一部戲咧睇個劇本咧，其實個個都有故事啊，有愛情啊，即係個個劇本都有古仔嘅。但係咁上下咧，佢就叫你係唔係就叫你沖個涼啊？係咪叫你瞓覺除下衫啊？即係啱咗一幕咁樣咯。咁就叫做艷情啊！性感女神有咁嘅稱譽啦。上網嗰啲人話我係全香港啲明星最識自己宣傳嘅人。冇問題㗎。咁你嘅節目咁多人睇，我就自己讚自己。賀飯講過，你除啱啱，你眼大啦，你讀好多書啦，即I mean 可能嘅氣質啊、談吐係好啲。咁所以你清純啦。我做男人我都中意你咁樣嘅女仔。你係清嘅。咁但係我又可以睇到你除衫喎。嗰陣時嘅尺度，所謂除衫都好少啫，好少啫嘛。但係嗰陣時好嚴重㗎啦，好似我啦、胡錦啊、恬妮啊，我哋就揀咁樣受一受啊，咁樣啊，佢嗰啲男人就咁樣啊，而家傻嘅，係咪先？係咯，即係個時代唔同啊嘛。而家啲事業線都開到好低啦。係啦，時代唔同，我哋而家講翻40年前嗰個40、50年嗰個時代，70年代。係啦，咁所以何範話你就係因為你嘅樣單純、可愛、清純。咁你又肯除，所以個個都希望攞你做主角㗎，因為觀眾中意，觀眾唔討厭你嘅樣。有啲女仔佢除到清光，人哋覺得討厭，人哋唔睇咯咁樣。我就記得佢曾經咁樣講過，所以我就係話，因為我個樣真係喺嗰陣時真係好特別咯。即係叫係一種有氣質嘅。有演技可以要求嘅，喺嗰陣時就係得我咁嘅樣走去除衫，咁就所以就變成女神啦。咁而家我都係女神啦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而家拍嗰個老闆那些年，你知上網200幾萬人睇啊！冇錯，都係女神。係啊，不過嗰個台灣嗰個真係沈嘉怡女神，不過台灣嘅新聞叫我神阿姨，唔係沈嘉怡。神阿姨，所以我而家神阿姨。台灣政府將你視為大陸間諜嘅風波。係啊。所以嗰陣時咧，我就淨係要自殺。人哋唔要我，佢話你呢啲黑類嘅唔得，冇人敢出聲嘅嗰陣時。喺78年，我同你原來做過同事嘅。
電視劇咯。冇錯，變色龍嗰陣時，我喺麗的電視有份寫嘅。好巴閉嘅，所有你經手啲嘢都好巴閉。係啊，唔好咁講。嗰陣時我係其中一個編劇啫，但我冇諗到原來咧，我哋今日坐翻低咧，原來我哋係做過同事嘅。分鐘有幾集咧，個編劇名寫高志森，啊女演員之一就係邵音音。好似你拍電視劇之前啊，曾經出現過一個風波，就喺康城影展咧，就有一個叫做台灣政府將你視為大陸間諜嘅風波。係啊。所以嗰陣時咧，我就成日要自殺，但我覺得如果我死咗咧，我永遠都冇得平反我自己唔係。英文叫中國娃娃嘛 ，China doll。咁你翻譯中國娃娃，咁你都要去揾嗰個翻譯嗰個人，一係寫稿嗰個人。台灣政府就話唔應該叫中國娃娃，係咪？因為係啦，要寫中華民國娃娃。係啦，就話點解我唔講？報紙都登出嚟點講啫？但係個問題係嗰個時代咧，一講起大陸啊，一講起台灣係好敏感嘅。香港人好避開呢啲咁嘅問題。係，所以就變成我都係問題少年啦。係，咁所以變成我要去無線，人哋唔要我。佢話我哋電視台咧係深入家庭嘅，你呢啲黑女嘅唔得。黑女冇咁嚴重啊？話係啊，又唔係你自己話自己。係啊，但係個問題係冇人敢出聲啊嗰陣時。OK，嗰個時代係咁嘅。你走過個時代係咁嘅，好咁所以命運咯，當係命運咯，唔係幾好嚇。而家我哋有得講，有可以喺你嘅節目入邊即刻可以攞翻呢個變色龍，攞翻你當時演嘅出嚟，分鐘有啲對白我寫嘅添。係啊，但係嗰陣時我做嗰個角色，其實我都好委屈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嗰陣時我有7、8部戲拍緊嘅，所有啲人都話：哎呀，訂金你攞咗啦，你唔好嚟揾我得㗎啦，錢都唔使我退嘅。麗的咧，因為我揾阿蔡和平先生幫我講㗎嘛，因為我嗰陣喺嗰啲歌唱節目做主持㗎嘛。咁佢幫我講到先，好啊！我哋有一個台灣歌星嘅角色，啱啱要揾人影，就夾硬加咗我呢個角色。以你拍過嘅電影裏邊，官人我要風花雪月啊，都係我好深印象嘅。但你當時你拍嘅呢一批片咧，同你引入去到呢一個咁嘅階段咧，兩者有冇一個呼應？你拍風月片啊，或者你拍艷情片嘅時候，你唔係諗住攞獎噶嘛？累積咗40幾年嘅演技咧，同埋你嘅人生。演技會進步嘅。以前咧，我哋好多演員，包括我，一聽到 camera 就開始流汗啊！自己喺屋企對住個鏡練對白嗰陣時好好嘅喎。咁但係幾十年嘅經驗，我覺得我而家嘅演技係好咗啦。即係你覺得嗰陣時都係為呢啲結果係累積咗啲基礎嘅？呢個基礎好緊要。咁同埋我就估唔到會攞到獎啦。但係我相信，因為野良犬同埋打擂台咧，同幾十年嚟香港嘅商業片啊，好大嘅出入。咁變成係俾觀眾一個好大嘅驚詫，點解有一個咁嘅本土片出嚟啊？同埋其他啲演員做得好，所以變成嗰個角色就係特別感動人嘅。好，我跟住同你講另一個話題啦。最近你將會參與演出舞台劇，係啊，舞台劇咧就冇 NG、冇 take two、冇替身、冇特技。作為鏡頭下嘅演員咧，你點樣去面對呢個挑戰咧？所以我唔係諗咗1個星期先應承導演咯，因為我有心結啊嘛。因為你拍戲你講一句對白啫嘛，一句對白有時都要剔40幾下噶。哇！我啲仔女都戥我擔心噶，仲話：哎呀，媽咪啊，你去問下導演睇下呢個有冇啲打字幕。我哋成日去睇話劇啊，有時邊有打字幕，上邊又有打字幕噶嘛。通常係歌詞打字幕，或者你做廣東話後邊打啲英文啊，或者普通話字幕啊有哨下字幕咁啊。不過我願意挑戰咯，因為我覺得啊，人生我主角啦、配角啦。茄喱啡啦，歌星啦，我咩都做過，但係未做過話劇。我好想喺我人生嘅事業入邊，同埋我嘅藝術生命入邊，有一個好好嘅 record 係做話劇嘅，所以我要接受呢個挑戰咯。我要做到最好，我要俾全香港啲觀眾睇。好，係啊。仲有一個問題，我咧就知道你個女咧就入一行。咁一般咧，我哋做電影唔想佢嘅下一代係入翻呢一行。咁我見到你個女又好中意呢樣嘢嘅喎。因為我覺得電影係一個對香港嘅人、對香港社會、對香港嘅政治又好、各方面又好、歷史又好，即係包括成個香港嘅一個時代嘅大氣候嚟講，佢係一個好重要嘅工業。係。咁好重要嘅工業之下咧，包羅萬有嘅，乜嘢嘅人，佢好似一個社會咁。我個女自己又中意，所以佢咪讀呢行咯。佢話我都係喺呢行生活自細慣咗，我唔覺，我都係中意同呢行嘅人一齊。
佢話以前就成日覺得，哎呀，你哋呢行啲人，咁樣。而家我覺得你哋呢行啲人係行行入邊最好嘅。我話係啊，我話我哋呢行啲人係單純好多嘅咁。曾經好長時間俾人認為你係艷情女星，或者甚至講得唔好聽啲叫脫星。你覺得呢個咁樣嘅 label 對你咁多年後諗翻轉頭有咩感覺？或者你有冇曾經係好抗拒人哋咁樣去標籤你？抗拒，因為我覺得嗰啲係佢哋係可以叫你邵音音小姐，可以叫你音音笑，係咪先？但係佢哋係特登話你嗰個好剝衫嘅，嗰個除衫嘅，唱歌嗰個時候攞個玫瑰俾你，你好感激，原來個玫瑰有刺嘅，吉你嘅，知道你戴戒指特登捏到你痛到不得了嘅，即係佢哋係侮辱你，咁侮辱嘅心中係覺得你係喺社會你係敗類咯，即係定咗個位係，即係譬如話阿石堅、邵音音呢啲都係社會敗類。即係都係壞人，即係佢幫你標籤咗啊！所以我就好嬲，同埋嬲侮辱我嘅人，又嬲自己唔爭氣。我攞咗獎之後，我唔嬲咯，即係我覺得你唔好怪人哋，因為你係做咗咁樣，你俾人用佢嘅眼光去睇你。咁如果佢憎恨你鬧你，你係公眾人物，佢都係一個發泄啫嘛。我就釋放咗咯。同埋因為我點解會攞咗獎會釋放咗會開心？因為起碼人哋報名入咗圍，人哋唔會講，咦嗰個肉蛋嗰個脫星嗰個低一級嘅，唔好俾佢參選啦。人哋唔係噶，哇一蚊即係做得好好嘅演藝院，哇佢有機會喎，仲去周圍去講，喂高志森導演選一選選一未睇啊，我攞嚟俾你睇，佢真係做得好好喎，即係嗰種心態唔同，佢係錫你嘅，佢係錫住你話你有咁嘅演技去感動咗觀眾，感動咗佢仲要幫你吹水，叫人去選你添。你打擂台，哎呀好啊！你睇啊，係一個本土戲嚟㗎，好感動㗎。佢做一個好儒雅嘅、好傻嘅嗰啲上海醫生去暗戀一個師傅啊！哎呀，好感動啊！你去睇下，完全嗰啲聲音係可以溫暖你嘅心㗎。再加上無端端攞咗獎啦，你攞咗獎你係真係要人哋選你㗎。平反嘅感覺，平反，次次一日聞到我，人哋會覺得好奇怪。年年都有人攞獎㗎啦，年年都要幾十人攞獎㗎啦。點解你咁讚呢個獎影響我人生？因為我人生係同其他人係不平凡，係唔同嘅。我係好開心嘅，真係嘅。之前有一部戲上，我坐巴士，樓上巴士嗰啲人咁樣個個唔識嘅，又同前面嗰個人講，喺度同旁邊嗰個人個個住嚟睇，我就見佢哋叫我沈嘉怡咁我就咁樣，佢哋又好開心。咁你周圍你俾人開心，我覺得係一種貢獻咯。就算我以前除咗衫但係我都係貢獻啦。好多中意睇嘅人，你唔中意睇揼你咩？揼你入去睇你都唔會買飛啦，係咪先？好多人中意睇。邵氏又揾咗好多錢，老闆又賺錢，咁算啦。你係做咗嘛，你唔好怪人哋點樣去諗你啦。我覺得係咁樣，要自己努力咯。好，我相信下一個對你最大嘅理解同埋最大嘅唔同嘅睇法，將會喺你嘅舞台劇嗰度，會俾你一個最唔同嘅睇法。唔嚟睇嗰個嘥咗啊！一定係同我一樣唔肯定呢點。好，我今日咧好開心嚇，特別係當呢兩個擺咗喺台面咧，今日嘅話題咧就非常之有意思嘅，因為如果真係講藝術，就唔在乎你着幾多件衫，或者唔在乎你係咪艷情，藝術就係你好唔好睇。好多謝你，啱唔啱啫？我多謝你啊！